Happy 好好啊，呢個簡單。哎呀，靚女真係唔同啲嘅，真係。又好又簡單又開心。係我。呢一個係咩啊 ？Be happy。不知所謂。十人牙慧，人哋講 be happy， 你照跟 be happy 啊！我都有嘅。係啊，你 be ugly 得啦，你 be ugly。好啦，咁啊當然啦，套 Tooski 咧仲有另外一個格言嘅喎，就係咧順其自然，就係自得其樂。嗱，唔知你兩個你有冇即係唔開心嘅時候咧，都會做啲嘢令自己開心翻啲嘅。咁啊自得其樂咧咁樣，咁會唔會好似阿 Momo 咧咁樣，即係寫下自己嘅 blog 啊，好似而家80後90後啊，寫下 Facebook 啊，咁有冇咧你？我會食嘢啊，即係一唔開心，我會選擇去揾一啲靚嘅好味嘅食。仲識啊你？我會煮嘢咯。嚇你會？我會煮嘢。你會煮嘢好好多。唔係啊，我可以打俾佢。嗱。啊，你嫁俾佢啊？打俾我啊！佢煮完我食啊！哦。啊嗱，你咁樣咪得唔到一餐飯食咯？揀老婆咪就係揀呢啲，好過揀呢啲咯。呢啲煮完有得食，呢個食埋你嗰份。哎呀！所以呢啲真係，所以女人一睇就睇到你知點睇邊個嫁得出，邊個未嫁到。你講乜嘢？好啦，嗱當然啦，咁啊另一樣嘢咧就係咧，咪睇咧即係 Tooski 一隻兔仔啦。其實咧佢唔中意咧就食紅蘿蔔嘅喎。哦係啊係啊。係啊，嚟問考下你哋啦。咁你知唔知 Tooski 最中意係食乜嘢先？我知。係。睇到今日嘅裝置已經知啦，佢最中意牛奶啊。冇錯。係啊，因為佢有牛奶盒同埋牛奶樽喺度啊嘛。嗱，好似可以咁樣突然間見到阿小儀好似比阿基尼更加聰明咁樣。係啊。其實就係唔係咯？點解喎？人哋咧女性嘅最好嘅美德就係咩啊？暗藏不露啊嘛，潛龍勿用。呢啲認唔切啊，都係基尼好，都係基尼好啊！